咁呢，歡迎翻到嚟我哋呢個星期嘅全透明復盤，簡單回顧下入邊我有啲咩位置做啲咩單，有冇咩節奏係特別有啲印象嘅。咁我哋啱啱前半段就講咗好多同學就會覺得炒嘅其實都係俾自己一個所謂底氣啦，或者做翻自己啦。咁我同大家分享咗炒嘅就係可以揾到錢，同埋你可以學到好多嘢，攞到好多經驗。錢係可以幫你做到好多嘢。你唔係揾錢齋為咗我要賺多啲去買啲乜嘢奢侈品，唔係呢啲。揾到錢係幫你堆雪球，同埋可以靠近多啲揾到錢嘅人，即係其中一個途徑，令你嘅圈子向上，同埋你更加識更加多嘢。咁你嘅生活就會從此不一樣。咁你開始嗰陣時就要夠膽。呢個嘅同學就係話學識咗炒嘢，而家一邊返工一邊炒，冇壓力個感覺好正，睇嘅嘢唔同晒，底氣越嚟越有。想唔返工就唔返，吹咩？係啊，冇錯，係。你會自然有咁嘅態度㗎，呢啲唔係串唔串咯，所以你自然會有咁嘅態度，因為咁我真係可以自己揾啲錢返嚟啊嘛。係我係冇電話啫喎，咁所以一邊翻工一邊炒有個好處就係可能你一同時間有收入啦，你有收入就令到你唔會，起碼你唔會係借錢炒嘅嗰種，或者下個月有冇飯開都唔知嗰隻。咁呢一種人就唔，我覺得未必好啱炒嘢。但係你話你有收入，你有儲蓄，其實咁樣係增值自己去或者去向上流一個好好嘅場景嚟嘅。咁你係喂，你係吸收知識學炒嘢，哦，學做生意咁啫嘛。純粹係呢一個所謂嘅學炒嘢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情況，就係你唔係真係去話我要 part time 去開間格仔鋪咁樣，每晚要夜晚6點撲翻去開到12點，第二朝又要起身翻工咁樣，唔係咁啊嘛。所以好堅持，你係有少少儲蓄嘅，你係應該去炒嘢，你唔係應該去翻 Uniqlo 企全日企喺度，你唔係應該去 Zara 接衫嗰啲嘢呢，你唔需要擔心嗰啲公司有人做嘅。但係我覺得你想發達嘅話，你唔係做嗰啲嘢咯，真心。做咩你我真係完全冇飯開啊！咁都係嗰句啦，你有儲蓄你先好去炒嘢。你唔係要繃緊地去搏，搞到你連入張單都唔敢收錢，又驚自己賺得唔夠，咁樣就辛苦。OK，話時話頭先，我哋441幾沽過嚟已經差唔多有，唔係差唔多啊，已經有90蚊嘅波幅啦，非常之誇張。所以炒嘅世界就係咁。你以為自己做一個錯嘅決定，但係你發覺你往往係識玩嘅話，你硬係可以追得翻嘅，唔知點解。呢個係一個咁神奇嘅一個地方。所以往往你要精進嘅就係你有冇方法，你要精進嘅就係你嘅策略，咁樣喺度做乜？唔係好多招，哪怕係你只係識一個打法，你只係識出一種出拳，做好佢。最好嘅時機幾時出拳就夠啦。我睇呢個禮拜6月1、2、3、4、5號，你點樣去炒？呢個星期呢，我覺得都做得都幾唔錯嘅。咁啊，係咯，啱啱呢個就係頭先一開始我哋直播講嘅一啲嘅同學嘅分享。沽咗錯咗賺錢，會努力復盤，堅信策略，有一個美好嘅星期1至5。係啊，所以我係喜歡我嘅生活，我唔覺得係辛苦。我唔覺得我食飯有時睇下電話睇下圖係好似好慘嘅事。呢個星期喺邊度？呢個星期開始嘅星期幾？呢度我哋慢慢回顧。呢個係6月1號，OK，6月1號。6月1號呢嗰陣時，我哋就攞翻個日
出嚟先。我哋喺呢度嗱，呢個1小時圖啦。我哋回顧下，我哋嗰陣時喺度做咩？如果你係本身係冇呢個能力或者係唔識炒嘅，我建議你認真觀察下喺度做咩，認真觀察下你自己會唔會咁樣去炒圖，會認真去面對自己點炒，你點解會夠膽一日做5張單？OK，絕對唔係，喂，完全唔得㗎，點會得啊？咁我覺得炒人唔得嘅人，純粹係冇成功過啫，佢冇嘗試去成功過啫，係㗎。我哋睇下星期一，我話黃金咧大方向咧都係冇乜方向，冇乜方向。呢個係上個禮拜周線咧就收一個長下影線啊，一個十字，冇乜，都冇乜方向，有啲肉酸添。咁樣後啲啦，黃金係有啲核突，個小陽燭長上影線。咁我哋去到月線上邊咧，就係少少嘅一個回落，回調咗啲。因為呢個係6月開始啊嘛，我哋下半年開始啊嘛，你由年頭開始回顧到而家，應該要自己。我有咩識做呢？有咩節奏識做？有咩識玩呢？你必須要識諗呢啲嘢，你要係呢啲係你會做嘅事咯。回顧半年回顧下，我話美伊談判繼續角力，繼續喺度，好似討論緊嗰啲打仗啊，又話和解，又唔和解，又話談判得，又話唔得，咁即係講好多啲咁嘅廢話啦。美伊嗰邊，即係佢哋呢啲邊打邊傾咧，其實已經持續咗好耐、好耐、好耐。咁啊，短期咧好難有一個定局。我話6月嘅市場會繼續受呢啲事件去影響啦。上星期咧就8張單贏咗7張，星期3、4嘅操作係非常之好嘅，你可以自己睇翻。咁啊，我話今日油價就唔係今日黃金，留意震盪節奏，等待反彈去睇淡。哦，sorry，支持位留意4488，阻力4522至4517，區間4522至4488，或者係4545至4488。即係嗰陣時係望緊一啲喺度，望緊啲頂底，我哋整走晒啲鬧鐘，攞咗嚟睇嘢㗎啦。哦，呢條線頭先有撈到嘅頭先，好啦。我覺得呢個星期咧都係炒住震盪先啦。當時上邊嘅位置就係呢個4500幾啦。咁我自己嗰陣時睇就係4540幾對落，嚟攞咗呢個，就係4540幾對落。OK，4540幾落嚟，去到4488，即係呢啲位置更加低。我覺得咧係睇呢個即係比較低啲嘅位置，甚至更加低4522呢度，我覺得係一個即係呢個框度啦，呢啲位置左右啦。嗰陣時，我睇佢打橫嘅一開始，等反彈沽貨，我覺得咧係有少少偏向下邊多啲嘅。咁咧，咁我就去等啦。咁油價就係喺呢個區間入邊反彈，低位咧留意緊88。其實咧呢啲低位啊、高位啊，你去睇圖嗰陣時，你就會去自己有一個睇法啦嚇。呢啲咁所以油價咧就我覺得好多時都係一個震盪。有新聞佢就喐，如果冇呢，其實你自己預翻鬆啲、闊啲嘅位去做都唔出奇，因為油價係好肯都幾肯行嘅，佢唔係完全唔喐嘅。特別係一啲受打仗影響一啲新聞嘅時候，咁樣好啦。第一樣嘢就係我哋嗰陣時呢去掛單，我有一個位置就喺4406嘅，上個禮拜咁樣就唔好做嗰張單啦，咁啊取消咗佢啦。跟住我哋去到11點就係呢度。OK，11點就係呢一支，即係呢一支啊。
呢個人擺到即係呢一個1小時入邊，呢一支竹我就反彈4479去沽貨。因為呢日咧佢行一個方向出嚟，咁我咧就決定去反彈去沽貨去做下一啲位置啦。咁其實呢都係之前一啲比較關鍵嘅位置以下去做。咁啊反彈買跌啦，咁啊防守就4499啦。呢一日有呢個 cap 圖，我就嗰日就係睇緊4491樓下，我覺得佢係咁樣行嘅。我話今日圖表睇法11點半啊，頭先講緊11點零去做呢一單。11點搭4做11點半啊，有呢個圖表，我就係話今日睇法日內比較弱勢，所以保持短線弱勢操作，即係炒一炒呢個橫行嘅一個區間啦。咁油價就係咁，OK， 下邊支持位對上區間操作。咁當時咧就喺呢度沽貨啦，沽貨去到11點8，之後做咗廿分鐘度咧就有錢收下啦。咁然後佢再碌落去咧就碌到落去4460幾咧。咁我哋兩個目標都頭兩個目標都到咗啦，已經就係咁。咁我哋去到現價45232去沽啦，下一日 OK， 下一日呢度邊個呢度3點鐘係啦，3點鐘咪由呢度嗰啲呢一度短呢一支啊，紅色呢一支3點 OK， 呢度有時間150沽貨啦。跟住我就話黃金琴日一直走弱，呢個星期二嚟嘅尾盤沽貨正確，日線圖上邊仍然屬於反覆震盪節奏。我覺得呢，其實黃金個大方向都係冇乜方向嘅，星期二睇冇乜方向，區間操作即可。現階段小幅度反彈，繼續留意震盪行情。我覺得咧都係打橫咁樣炒嘅，頂底就係4540啦，就呢度啦。OK， 4540即係呢度，4540至到4458、4452即係下邊咯，即係呢個底呢度附近啦，呢度呢位阻力就係40至35啦，所以就係我哋出手嘅呢個位置啦。即係佢係真係橫行咁做啊，咁所以佢係一個框咁樣做，咁所以你喺呢個框入邊就去做你想做嘅事啦。你炒上落，即係佢真係你嘅目標就係一個比較高啊，做你其中一邊，哦，高就買跌，低就買升，咁樣去諗。OK， 之前嗰日4458、4497，咁起碼就係97就呢度啦，即係起碼上面呢啲全部都係一啲買跌嘅位置啦。油價就係88.5至到93區間操作。咁我哋去我哋嘅沽貨啦，第一次啦，沽到去26啦，有錢收下啦。5點鐘有錢收，3點搭9做。OK， 5點鐘有錢收，跟住7點幾去做第二轉。點解？因為我係炒緊個 range 嘛，我炒緊個區間頂底啊嘛。咁變咗，如果你都識咁樣炒咧，咁你咪其實大概知其實你睇嗰個方向啊，做緊啲乜嘢咧，就係你出手向邊為主咯。因為我哋玩呢個 market 可以買升買跌，所以你見到我點解會沽貨？我沽貨唔係走張單啊，我係買佢跌落去啊。好多人即係都未必知啊。我哋玩黃金咪可以炒上炒落，所以點解我可以咁樣做？我唔係買完去沽貨平倉走啊，我係琴日沽一次有錢收。買跌一次，跌落去我就贏，跟住今日再買跌落去一次我就贏，跟住7點幾再買跌落去一次，7點搭9我做4527附近沽貨呢度買跌落去我就贏，咁直情佢到埋第二個目標添，然之後跌落去轟落去，轟跌跌跌跌跌跌，跟住去到
晏啲9點幾，9點幾就係另一支，9點幾就係呢一支，呢一支4509去沽貨，OK，9點就係呢一支紅色，嗰陣時幅圖都係咁㗎。我覺得佢係區間操作，咁啊試下盡情炒區間啦，係咯。油價就係喺個區間嗰度上落啦，咁個底就係呢啲位啦，88個幾啊，然後上面就93啦，咁我覺得係咯，係咁樣睇啦。油就都係4509做喺9點搭10做，10點鐘有錢收啦，即係8分鐘，boom 就已經去到4503啦。咁你一手單就賺7蚊，一手單賺7蚊就賺700蚊美金，即係幾千蚊一日，即係多過我以前返銀行分行嗰個阿姐嘅日薪嘅 double 啦。咁我點解要同佢返工啊？咁要俾佢鬧。我嘅播放清單入邊咧，我 channel 咧係有講點樣計數嘅炒黃金，有一個新手計數嘅 playlist，有幾條片教你計數。咁你就知道揾呢個數目，揾幾千蚊日係要幾多錢嘅。咁大概俾個範圍你就係10零萬港紙嘅本金啦。咁你就可以一日揾幾千蚊港紙做目標啦。咁你20零萬一日一個本金港紙嘅話呢，20零萬本金，你就係揾緊1萬零蚊港紙一日。你有百分比唔算好多㗎咋，1/20，即係幾 percent 一日。佢有咁大波幅嗰陣時啊，如果冇咪慢慢每日慢慢執咯，短炒啊嘛，就係咁。咁所以我哋喺呢個8分鐘入邊就做咗我以前阿姐嘅 double 人工一日。咁我嘅本我以前都有呢啲本，咁所以我點解要返工我就唔係好明。咁我就發覺人生好多方向。咁我就問大家做成點，可以 send 俾我睇下。咁啊，我覺得做得好啊，炒得好啊，肯收錢啊嗰啲人呢，我就貼堂。現價就3點鐘啦，所以上一日咧我做咗3轉，呢度碌落嚟，碌落嚟，碌到嚟而家咧就非常之好啊張單。不過你冇坐咧冇所謂，睇下就係咁，冇嘢係要瘋狂去糾結勁耐嘅，唔需要勁耐。咁去到星期三咧，呢個就密集恐懼症啦。我做咗5轉，星期五咧，我哋第一次咧3點鐘做咧呢一支就係3點，OK，呢個人企喺度呢一支。當時3點嗰陣時，你見到咧，其實黃金係一個震盪啦，震盪然後咧佢不斷係走弱嘅，其實不斷係向下嘅，啲支持位冇乜用嘅喺嗰段時間入邊。咁我自己覺得佢係要向一個更加低嘅區間去震盪啦。咁啊，首先我嗰陣時做咗第一轉嘅沽貨啦喺呢度。我話琴日黃金沽貨大賺。4532、4527、4509沽貨合理，日線上黃金仍然震盪，稍弱勢之下沽貨為主。今日留意4472至4465，以下一致睇淡，我寫得好清楚嘅，一致睇淡，阻力係72至65啦，即係呢條罅啦。你稍為有炒下圖，你都知道講緊咩。你嗰時睇到嘛？咁呢啲位置啦，一致睇淡。好啦，即係其實佢已經不斷表達弱勢啦，你唔會喺度想不斷瘋狂反手啦，係咪？咁如果你覺得喂，我真係有反手，咁咪回顧下，從呢個例子學習呢啲嘅場景，你就要自己要知道咯。或者係從一個攞個經驗，咁你下次咪唔會咁快去喺你可能呢個唔係好有信心底下，你去衝入去撈貨咯，咁樣。咁我真係都幾因為佢2點鐘落咗去而有呢個諗法嘅，唔係2點鐘係12點，睇錯，即係總之呢一兩支啦，呢一度啦，12點1點落咗去，咁其實都已經係過晒龍啦。
咁我自己睇嘅位置就係咁，我一致睇淡，總之呢個人對落啊，我就睇淡噶啦呢一日。油價琴日分析合理，支持位又更加低啦，4422、4400更加低。咁啊，琴日分析合理，油價都係震上去啦，咁都係呢啲位置啦。咁油都係震上震落，高咗做就下次低翻啲，揾翻啲區間底做。其實好簡單啊，油價嘅思路有好多時都係，因為佢好跟啲新聞，佢冇乜新聞嗰陣時咧，佢就唔係好喐。咁唔係好喐嗰陣時，你又畫圖炒頂底。咁你當然你好多時都係睇你睇緊邊邊啦。你唔係好多時你炒上落，你好多時唔會揸同沽不斷狂做嘅。我又覺得油價。咁我會好多時都係睇下最近佢有冇破位先。佢有破位又行一邊嘅話，咁啊更加有信心咯。如果冇就喺區間入邊炒下就都係。不過呢排少玩有啲，冇咩原因，純粹冇睇啫。同埋呢排多節目，所以就好少話睇咁多嘢。咁玩黃金都夠啦。我哋呢一日嘅第一轉4464沽第一下已經到目標4456啦。我哋3點搭4做，3點搭8就收錢20分鐘。然後4455沽貨，OK 4455第二轉4點49分，OK 4點做一次4455沽貨呢度，OK 4點幾呢度係4點幾買跌買到4477，4447再執落到4440添，呢度最低已經4440啦。59分啊嘛，啱啱呢度4點最尾1分鐘，佢已經衝咗落嚟低呢個位置，然後收足，收咗就5點之後咧就不斷喺呢個4450幾啊呢度喺度上上落落。然後我就話，琴日4509呢度沽過嚟咧，有非常好嘅利潤，咁你中意咪收錢咯，你冇收咪冇收咯，咁樣咁解。你想減一部分，你咪減。呢啲嘢係你要好有你自己嘅行動，你先會做噶，唔係喺度死坐爛坐，要坐遠啲嘅。呢啲係你自己要抽離嚟諗咯，唔係下下覺得要賺多啲賺多啲咯。因為呢一種諗法嘅人，好多時都係因為佢覺得自己賺唔翻，佢就會唔敢收，唔想收。反而我會覺得，我每次等佢行遠啲減少少，行遠啲減少少，我覺得好好玩。我覺得好，即係我好肯喐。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好肯做行動嘅人啊，好有膽去肯收錢嘅人。呢啲係學習，即係學習到嘅嘢咯，你自己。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做咗一轉64沽，47沽貨，56沽貨，8點鐘56呢度8點鐘4456買跌，8點半做8點33做8點39已經有得收啦。跟住咧就9點搭11做，OK 4444沽貨9點56分，跟住就10點25分再做4449。所以10點前後做咗2次，所以基本上每個鐘我都有做緊。但係嗰陣時我係同我老婆同啲 friend 揼緊骨4449 double day 啊，兩 pair 喺度，我哋喺度按摩啊。沽貨，我目標可以6蚊啦，10蚊15蚊金價呢啲射程啦，可以去咁樣睇，因為平時都咁做啫嘛。平時都咁樣去做，跟住咧我哋去到11點幾11點就跌啦，見唔見到啊？哦，唔知嚟4441呢幅圖都係4441呢個 cap 圖呢個位置就係4441上邊沽貨呢度之後又冇做，就係咁。
跟住就係好似有打止蝕，係啦，打止蝕3點幾4463，係啦，咁佢就嗰陣時咧就行出方向沽貨就唔啱啦，唔令自己後悔就係你預先已經 plan 好晒一切，咁令你當時我要去沽啊，哎呀錯咗添，你冇乜感覺嘅，其實你玩耐啲你發覺，因為你知你嘅方法 work。你要做嘅即係不斷試，不斷試喺，譬如你有7成嘅命中率，好似我咁7成以上，你自己慢慢睇我啲 YouTube 嘅片，咁你咪知道其實你嗰輸咗2、3次，你係純粹係你呢100次入邊，哦100次我有25次係會輸嘅，但你唔會俾自己調轉咯，你唔會100次入邊得25次係啱咯，就是咁樣。好啦，跟住去到星期四，黃金琴日沽貨再次大賺，5單全賺446、44455、4456、4444、4449。今日繼續留意震盪下行，節奏操作上繼續做好風險管理，整體震盪偏向下，阻力以下去沽貨。我睇都係睇沽㗎，所以呢張單我都冇乜感覺，講真。有時真係會覺得自己早咗做，但係個方向都唔會覺得係有啲咩問題，好多時都唔會去。好似好多人學炒嘢好棘，就係好中意深究，好中意係停喺度執着，我就唔會嘅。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大家可以思考一下。跟住低啲嘅位就係，我覺得係4443、4440。我同大家講，呢個已經沽咗一次貨，咁咪唔啱，唔啱。跟住咧就要轉邊，轉邊咧我就去。哦，我打咗止蝕係，我記得啦。呢張單係提早走咗，提早走咗。我喺70呢度走咗，我喺6點幾喺呢度，喺呢一度走咗，輸少少走咗，跟住4506，我哋9點鐘去揸貨呢度，呢一支 OK， 指住呢一支紅色，第二支4506去揸貨，半個鐘之後佢衝上去4514。嗰陣時已經差唔多去到頂啦，咁呢個頂亦都係早2個鐘嘅頂，即係當時嘅 day high 啦。咁你冇理由收啦，咁就執下錢啦。所以呢日咧就冇乜特別。去到星期五嘅7點，黃金琴日短線沽貨提早離場，然後睇好正確。今日留意震盪節奏區間內操作為主，支持位4423、4484。今日啊，4465。今日咧我自己係覺得咧第一下咧，我覺得我自己睇咩點解會睇好去試，就因為咧佢其實一開始係穿過咗我睇嘅位置嘅，所以我揸咗一波有呢個射程。嗰陣時咧呢一波就係4466揸貨揸到去呢個4472啊、4473呢啲位置。咁嗰陣時去到8點半咧係有呢個目標去到嘅。咁嗰陣時咧就係我今日睇一個震盪嘅區間，所以點解我會試下去揸貨就係因為佢，我覺得佢應該係有少少嘅射程。當時我係睇65以下嘅一開始，然後更高就已經睇呢條白線啦。所以第一下嘅阻力其實我係睇呢啲位，呢啲位置，OK 65附近呢度，所以就試揸。點解我哋短炒 day trade 有個射程好緊要咧？如果唔係你可能今次唔好彩打止蝕，不過唔緊要啊。今日有非常精彩嘅沽貨單，中間錯咗一個，其實都唔係叫做錯。我喺佢行情去行過，有人去即係可能有人等緊呢個位啦，行過之後呢，我先去再做啫嘛。咁嘅話，
我可能會覺得自己係遲咗，咁咪遲咗，冇嘢要深究㗎。炒嘢舒服嘅一個場景就係你唔會去深究每一次你點解會輸，因為呢個係一個病態嚟嘅。其實炒嘢係唔需要話去深究點解你會我做唔啱咯，今次哇錯得好點樣咯，我個策略上其實唔需要啊，冇嘢要深究㗎。講真㗎，你唔係要去不斷諗，哎呀，我點解會做錯呢個㗎？冇㗎，呢個係你嘅做法嚟㗎，好大機會係你自己嘅策略底下嘅機會咧，係唔應該有任何嘅好大嘅一個情緒㗎。所以做完啱同錯之後，你都其實唔應該浪費太多時間喺度磨咯。你要磨嘅唔係我點解會錯呢一單咯，你要磨嘅係我嘅方法入邊，究竟我係咪熟？呢啲方法係咪賺到錢？平時佢係咪有機會？唔理你係咪入咗場，定係你淆底乜都唔做。但你回顧翻我係咪有得做先？佢呢個位係咪會有啲單扯上去先？純粹今次好簡單，我就係下一班車先上車啫嘛。咁市場明顯地唔係強勢，結果話俾你聽，你做邊一下呢？你要第二一下，你要第二定第四下都冇分別啦，已經。咁咪接受咗佢咯。咁咪行方向，你咪係咯，你咪做你要做嘅事。佢過晒底喎，咁你估唔估就你自己決定啦。不過呢，今日都幾多人有去做呢個嘅買跌嘅動作，因為實在穿咗之前4420嘅呢啲位置，沽貨，所以冇嘅。我唔怕輸，我一定贏得翻嘅。所以你唔會怕你100次入邊輸20次、25次。你只要識做嗰下，你識做嗰啲嘅節奏，你係熟呢個 market 嘅，你一定會贏嘅最後。咁已經唔係時間問題啦。所以我玩幾多錢嘅 account 都係一樣咁玩嘅啫，冇乜分別嘅。即係我有時中意開啲幾千蚊嘅美金嚟玩，冇所謂嘅，你咪慢慢玩咯。你有大咪玩大，有細咪玩細咯。最怕係你唔喐，學咗嘢又唔發揮唔做，咁就要思考啦。呢個禮拜我唔知點樣提升你嘅膽量，每個人唔同。但係我諗你對你嘅目標有所渴求嘅話，你應該不惜一切咯。但大部分人就係冇呢一下，所以老實講，唔係個個都會得到佢想要嘅嘢，因為佢都唔肯付出。4417，我嘅目標就係10啊、02啊、4380啊，或者更加低就係4322啊咁樣啦。咁4322好似頭先已經到啊，接近啦，隨便去到23.6啊。咁呢個就係今日嘅目標啦。沽貨砰，其實都接近100蚊啦已經。咁所以你話怕唔怕輸呢？我點會怕輸啊？識炒嘅人係唔會怕輸嘅。因為你唔會覺得係一回事，唔係你有冇錢啊？係呢個係嗰個邏輯嘅問題。好多人炒嘢做唔到，就成日都會怕輸，然後唔敢做。但係你有冇諗過，你真係有發揮過嗰個方法？你不斷只係做啲你識嘅嘢，而呢個方法係 work 嘅話，你點會長期做唔到呢？咁唯一嘅答案就係因為你根本你對你嗰樣嘢你都未熟啊，未去到你需要，即係未去到你唔需要溫習嘅時候咯。亦都唔好俾壓力自己。我有啲人可能要1年成功，有啲人4個月就 get 咗啦。好似之前嘅同學 Leo 咁，以一個我有做過訪問嘅例子。有啲人6個月，有啲人2個月，有啲人1年，有啲人2年，咁啊點呢？即係好多同學成日都講半年，或者我自己講話半年去 review 下啦，好似今日咁。我以前返銀行半年，佢喺度決定緊我究竟請唔請你好呢？你究竟係咪一個我覺得好嘅員工呢？
你係咪一個乖嘅社畜呢？你咪聽話呢？半年啊，半年識炒嘢啊，但係我諗你真係有心揾錢，或者有心去鑽研呢啲嘢嘅話，你知道乜嘢係你要有膽嘅嘢咯。所以就係咁啦。我無論賺咗幾多錢，我只係覺得呢一個係一個正確嘅決定。所以我唔會覺得，而家呢，我賺咗80蚊呢，我覺得我當佢係3次嘅波幅，唔會咯。我覺得我只係做一次正確嘅決定，因為一個正確嘅出手。有止蝕都唔代表你係錯，我有止蝕呢一下錯係啱嘅。我唔止蝕張單點啊？4453去到呢度幾多啊？4436喎。你知唔知你亂咁炒嘢咧？喺所有炒嘅世界都係嘅。你乜鬼嘢美股期權都係嘅。我俾個概念你，4453減4335。我諗如果你炒嘢亂咁炒，繼續用你嗰套唔識嘅方法去炒，而你遇到一啲咁嘅行情，而你係唔中意止蝕嘅話，你冇經過任何嘅教育嘅話，我諗你呢度起碼你都輸咗你好多好多，我諗你輸咗大半嘅本金啊會。你當呢個係美股期權都得㗎，冇所謂㗎，計數啫嘛。你當呢個 crypto 都得㗎，你只要係不認真面對你嘅投資咧，你就會做一啲不正確嘅決定。所以我同大家講，我有打止蝕㗎，但我呢個止蝕係好啱嘅。53，我守到呢度啫嘛，我守到33，唔守啦喺度。唔跌咗落去，錯咗反手。即係你會唔會去咁樣諗嘢呢？你會有呢啲咁嘅諗法呢？你有冇相信你嘅方法呢？呢個就你要啲時間。但係時間入邊，你就係不斷做，唔係不斷諗，唔係不斷淨係諗下有咩神奇大法啊？冇理由嘅，Threads 上面嘅巴打一定有啲神奇大法收埋唔講嘅，咁我上去不斷學先。哇！呢個用呢招方法，哇！呢個用咩邊招方法？哇！炒美股，哇！炒黃金得唔得呢？又衝埋去，好多人都係咁嘅。有個共通點，你炒嘢你要成功就係你不斷將一招做啱佢咯。哪怕即係得一招，好似我咁，哪怕你即係得一套嘢，一套嘅方法，類似嘅做法，類似嘅應對，類似嘅能力，10年前同10年後都咁做。你只係微調嗰啲嘅射程，因為個圖嘅世界嗰個波幅唔同咗。你會識諗呢啲嘢？我覺得呢啲有時就已經去到識唔識諗，會唔會咁樣諗呢？會唔會肯喐呢？呢個就好睇自己啦，好睇自己啊！唔識諗就唔知點樣好啦。但係最近嘅波幅就非常之好玩啦，即使你攞早兩日嚟講都好啦。好啊，沽過嚟，砰砰砰砰砰砰砰。到呢個禮拜就係咁，今日做咗幾十蚊一轉嘅波幅，打咗2次止蝕，係啦，做咗13次，有11次都係啱，而且係有好嘅波段，咁樣咯。所以你想去學習就自己去問助手，因為我覺得好多人係唔知原來呢啲嘢係有得學嘅。好多人以為好似嗰啲 friend 咁，求其啦，開個戶口搏下啦，唔得㗎啦，賭錢咋嘛。
是但啦咁樣，哦輸咗啦，哦翻工咯，乖乖地咯，繼續做 NPC 咯。世界好大啊，記得。到呢個星期就係同大家講咗呢啲嘢啦。你要去令自己知道你係用咩方法，回顧下，我會變咗去深究。咁呢個係你嘅心態問題啫，冇得怨嘅呢個係你嘅心態問題喎，呢個係回顧下就會變咗去深究。冇啊，改變下自己嘅諗法，改變下自己對呢啲嘢嘅態度，冇咩要，你唔需要去咩後悔點解要咁做啊成啊，真係㗎，好赤裸㗎。我唔知你係咪嗰一個嘅同學啦嚇，即係我覺得你講嘅嘢嘅語氣有啲似。係，我覺得你要知你做緊咩咯，或者係你睇圖嘅畫圖嘅功力都要溫習一下。係咯，即係好多時學嗰陣時，你要諗下自己係咪真係做緊人哋做嘅事先。例如睇圖係㗎，即係例如我好少話，而家喺個區間度呢，我就不斷揾啲三角形去睇下佢有冇突破。哦，呢個禮拜初呢，我炒區間呢，我就睇佢有冇突破先，咁樣我揾呢個三角形，我就不斷喺中間喺度拉啲三角形啊，成日哇穿啊穿啊，我冇做呢啲嘢㗎，但好多人自己無啦啦就會做呢啲嘢㗎。你試下好似我咁樣，你唔好做啲咁複雜嘅嘢先，真係簡單啲。所以唔好去深究啲乜嘢咯，炒嘢唔係你回顧唔係深究啊，嗯，真心啊，復盤唔係俾你去深究自己做乜啊，其實講咗好多次㗎啦，所以我要講咁多次就咁解，因為好多人淨係喺一個即係好似佢喺佢自己嘅世界入邊咁咯，唔係啊，我學嘢咧，我學嘢我好中意扮戇鳩嘅，好中意扮一個傻仔咯，我唔識㗎，點做㗎？即係即使我識都好啦，我不斷喺度扮唔識嘅會，因為我咁樣先可以繼續聽到佢講唔同嘅嘢出嚟啊嘛。我學好多嘢都係㗎，我車房都係咁，我成日都扮戇鳩嘅。我上網睇過點整嗰啲嘢。哦，係啊，咁樣㗎。誒，如果咁樣會點嘅？誒，如果唔係咁樣，擺喺呢個位會點？哦，嗰個擺喺嗰邊咧就會熱啲嘅，原來。我擺喺嗰邊咧就唔係好，多數都唔咁樣擺嘅。即係我學嘢，我好中意覺得自己唔識啊。我覺得炒嘢都係要咁啊。你成日覺得自己唔識嘅話咧，你就會不斷諗下其實客觀上咁樣做呢件事啱唔啱咧？咁呢個方法係咪真係其他同學都玩緊嘅嘢，係咪做緊嘅事咧？喂，定係我其實自己迷咗落去咧？但我自己喺我嘅世界入邊喺度覺得好似做緊啲啱嘢咧，啊！但係點知望望下，原來其他人都唔係咁嘅喎，即係我覺得係咁咯。我成日都扮傻噶，其實好多時都係咁啊。我學親好多嘢都係咁啊。即係呢個當然係其中一樣嘢，係一個謙虛嘅態度啦。因為你真係去問緊人嘢啊嘛，咁你咪真係要不斷 keep 住覺得自己係唔識，咁你就 keep 住可以學好多嘢咯。就係咁。所以你唔會話回顧下去咗深究啊，去咗追究啊。譬如我今日有一張單打指示咁樣，要追究啲乜嘢啫？事前又係你自己嘅一個決定，點樣去深究啊？哦，呢度呢，揸貨4452幾，
你做多次你都會做噶啦。呢下你肯諗通未啫？其實即係我係希望大家你去聽我嘅直播去學嘢，唔係去即係你唔係為聽而聽。有人會，然後我即刻調翻轉翻到熄咗機咧，就做翻自己做嘅嘢。星期一做翻自己做嘅嘢，就繼續去不斷去深究。哎呀，點解衰呢個位㗎？哎呀，真係做得好差啊！哎呀，點？我唔會㗎，以前會，之後唔會，因為我講咗 N 次嘅就係你做啲乜嘢就係你決定咗嘅，所以逢親係你覺得自己唔會輸啦，或者覺得炒嘢唔會輸啦，呢啲都係有問題咁樣諗嘢根本就。你啱同錯純粹係你嗰個概率入邊嘅一部分啫嘛，你嗰個過程嘅一部分啫嘛。一輸就去深究，就去所謂去諗埋啲唔開心嘅嘢，完全唔係喺度諗住自己，喂，呢啲係咪我識嘅咧？我識嘅，我下次會唔會做咧？我上次有冇做過咧？類似嘅嘢，平時會俾呢啲機會咧？你識咁樣諗，你咪會突破到咯。冇㗎，修煉下自己啦，修煉下自己啦。好似我咁，多啲去覺得自己係乜都唔識，覺得自己係傻仔。你發覺你最後你就唔會係傻仔一個咯。因為你抽離出嚟諗下就係，我都會做。咁我嬲緊啲乜嘢？我呢下如果你諗得通咧，你個人都會改變咗嘅。你諗得通都會改變咗嘅。你好啊，老 Sir，你好。深究有冇睇少嗰啲位？咁呢個咪就係你去温書咯。但係呢啲你唔係深究咯。我唔知用咩角度去深究啦嚇。但係起碼我同你講啲嘢，你自己要即係你會去做咯。即係我覺得你畫嘅線好奇怪，你真係要去睇下，喂，你同人哋睇嘅嘢有冇分別咯？你冇得咁樣諗㗎，真係冇㗎。如果你覺得你睇少嗰啲位，但係你平時有贏到嘅話，咁你咪就諗多咗咯。冇沒完沒了嘅呢啲嘢係，你純粹係用一個理論去解答。冇啊，你未醒啊，真心，你完全唔明我講乜咯。只能說，經常都係話，你識啲乜嘢寫出嚟講出嚟，哪怕係一樣三樣嘅理論寫出嚟，你一定冇寫過。寫完出嚟，你每一次做完，你就會夠膽講，我究竟有冇做呢啲方法？呢啲節奏入邊啱唔啱？你夠膽寫個理論嘅主題喺一張 A4 紙嘅頂，然後下邊你會寫你識做咩節奏呢？你一定會極快有一個改變，你一定會極快進步，可能一個月就改變咗，即係馬上係開始賺錢。即係我唔知而家呢個年代佢自己有啲人係用各種唔同嘅方法去學啦，但係我以前學得好 raw 㗎。我用一啲 MT5 畫面嗰啲好 old school 嗰啲畫面去炒嘢啦。我係用紙同筆啦，用嗰啲黃色搭喺個台面嗰啲紙啦，即係呢個沒完沒了嘅。咁所以最簡單就係你唔係就喺度諗，我冇睇少咗，我冇睇少咗，冇意思㗎咁樣諗。你諗真啲，有幾多個答案啊？邊個咩答案嚟啊？TradingView 啊，佢唔會俾答案你㗎。你就係要一早去釐清楚，你根本就識啲乜嘢。好多人就係中意擺喺個腦度。哎呀，我識㗎呢招啊嘛！而家更加癲嘅就係喺度背咗術語啊嘛。啊，我識呢招㗎，乜乜乜啊嘛，乜乜乜啊嘛。佢中意擺喺個腦度啊。但係你唔肯寫出嚟咧，唔好扮自己識啊，真心嘅。我唔理你係寫字定喺你個電話 notepad，你只要喺你一開一版新嘅講你識嘅理論出嚟，喺下邊講你有咩場景係會做，咩時候咩鐘數有啲咩情況，你真係所謂你覺得你自己識嘅，你平時唔溫啊嘛，考下自己嘅試下，考下自己。我呢個理論呢，平時出現呢，話我好似識喎，寫出嚟。8點出現會點呢？
哇8點至10點夜晚出現，哇發生咩事？呢個情況我會做啲乜呢？你試下寫。基本上呢個方法係保證你一定會進步，保證。你試下寫。呢啲套用落任何唔關策略事，係嗰個方式啊，係嗰個學習嘅形式啊。你用電腦得㗎，你用電話 notepad 都得㗎。你唔係要不斷諗你睇少咗啲乜啊？呢個係有問題嘅。我幾時又叫你諗呢樣嘢呢？好多人都係咁嘅，其實。相反，我講咗好多次叫你喂寫出嚟，寫出嚟啊！睇下自己識啲咩方法啊！就係呢一樣嘢咯。聽啊，照聽，做未必做，但係做原來發覺好簡單。誒，呢個理論咁樣用，咁樣用咩情況？呢個方法我用咗之後，嗰啲場景係點？然後嗰啲場景我就會點？你夠膽寫出嚟嘅話，你會好快知道自己有咩不足。呢啲係啲非常之值錢嘅方法，已經超越咗直播應該講嘅嘢。睇阿 Sir 直播真係學到好多嘢，感激，加油加油！太多人想證明自己睇嘅嘢冇錯，唔肯接受輸。我好多時都好輸得嘅，我中意扮戇鳩啊嘛。即係我唔會喺一樣我唔係完全會贏嘅嘢入邊，覺得自己一定得咯。所以你唔會長期哇玩得唔好啊爆倉，唔會長期都係咁㗎。你只要係一個願意覺得自己係白紙，你唔需要好似我覺得自己係傻仔。你純粹覺得自己係咩我都未必一定啱，你就會 set 指示啦，你就會檢討自己係咪識玩啦，你究竟檢討自己係咪真係識嗰啲嘢啦，定係人哋講啲術語你又跟住講啦。咁你過呢個位之後，你發覺你係大幅成長、大幅進步，因為你真係就睇你自己識唔識，你真係覺得自己啱唔啱。我亦都唔係你身邊翻工嗰啲身邊嗰啲傻仔就好中意話哦呢排咧炒美股咧邊隻啊，你唔識㗎啦，誒我教你啦，我唔係要呢一啲啊，我係要你平靜地諗下你究竟你學咗嘅嘢你有冇發揮到啫嘛。我亦都唔覺得喂你要純粹講你自己睇嘢係啱，唔需要覺得自己係錯係有問題。所以如果你覺得你自己經常諗自己係咪睇少咗位咧，你花啲時間做第二啲嘢啦。不過呢個係有時係自己啲性格嚟嘅，呢啲就我又幫你唔到。但係絕對唔係諗呢啲嘢咯，絕對唔係諗睇少咗啲乜咯，冇答案嘅呢樣嘢。炒嘢記住你要做到嘅嘢同你人生一樣啊，你只係控制到你控制到嘅嘢，你唔係控制唔你完全唔可以。喂，我點樣睇少咗啲乜嘢？邊個答到你嘅呢樣嘢？但係你識啲乜嘢？你答到你自己。你點樣去收錢？點樣去減倉？你點樣去做風險管理？你答到你自己。所以根本你錯咗張單就不是什麼，唔係咩話我哋有錢，你有錢過嘅咁講啦，唔係咯，係根本你做一張單你已經 plan 咗啊，因為呢嘢大部分9成9嘅傻散都係唔會做嘅，佢唔會諗下，根本一早就 plan 咗。點解咁多人炒股票係炒一撇嘢咁樣就係因為佢一來佢好興奮啦，可能好多人都係 FOMO 啦，好多人唔係喺呢一波之前已經玩緊美股啦，即係唔係呢一兩個月玩美股，你之前玩落你會明我講乜咯？如果你嗰啲 FOMO 出入嗰啲人咧，你就唔會明㗎啦。但係你可以嘗試下明咯。你張單你做嗰下，你係應該係一早 plan 咗，
所以我坐單係好簡單。我成日拍我啲片，我嗰啲錄嗰啲片我都咁講㗎。我坐單好簡單㗎咋。我啲訪問都講過，坐單係講信念，講係信唔信嘅。你邊有咁多分析嘅啫？坐單邊個分析到而家 Donald Trump 喺度講外星人啊？搞個市唔知點，打仗又唔知點，之後就講外星人，邊個估到啊？邊個估到啊？你可以做嘅就係你控制到嘅事咯，只能説。所以事前你想入一張單，你大概都知，我一係又坐到天荒地老，一係又 set 指示，一係又 set 個鬧鐘，嗰下我就要走。每日好諗㗎，其實你耐啲你會明咯。你做呢？你一開始你可能你唔明，但係你諗下諗下，你會醒覺。而你發覺有趣嘅係，我幾年前已經講咗呢啲嘢，因為就係咁，就係咁，而不是去深究你睇漏啲乜。你咁介意自己睇漏嘢，你就將你每日除咗工作、食飯、瞓覺、去廁所之外，你沖涼都喺度聽緊呢方面嘅嘢，你喺度吸收緊啲理論，或者喺度不斷背書。你咁介意自己睇漏嘢，你真係咁尊重策略的話，每日狂問自己呢個方法係點？呢個理論講乜？我做緊啲乜？咩節奏？我咩時候發現出現呢啲場景？我會做，反而積極啲咁樣去做咯，唔係坐喺度唔知做咩咯。即係你人生上面你好多嘢都可以耳熬熬，但係你發覺呢啲事就冇，同埋呢啲都係一啲日常你要做嘅嘢嘅態度咯。你可以繼續好似燥底，好似唔知點，你亦都可以換個角度去諗，你識做啲就係咁。OK，而家睇緊嘅咧就係呢個 channel，我嘅大 channel 咧就入邊講咗好多炒嘢入邊基本你要玩黃金你要知道嘅事，同埋贏輸點計。呢個年代好多人唔中意攞張紙出嚟去記錄自己做啲乜，但係往往梗有方法，例如你用電話嘅筆記去做。輸要深究，贏更加要。係啊，贏你都係要諗下自己點做啫嘛，唔複雜㗎。即係認真講，佢認真呢啲認真嘢梗係認真講啦。係，但係你有乜嘢咁難去實行呢？就自己答自己啦。咁啊，睇下你有幾中意呢樣嘢。如果你中意嘅話，基本上入邊你要做乜嘢你都係享受嘅。你中意打網球，你去執波你都好享受。你碌個碌翻啲波入去個籃度，你都好開心。有冇睇真男人 VS Nana？我唔知喎，我冇睇喎，真㗎。我淨係有睇佢哋各自嘅片，咁佢哋係快嘅。咁夜仲直播，辛苦晒，多謝無私分享。哦，咁你又非常之客氣嘅，OK 嘅，平時都係咁。今日都算講咗好多好多嘢，因為我又唔興話放個 break 啊，成嗰啲。咁你自己即係，我覺得呢啲嘢係冇乜時間性嘅，冇乜時間性嘅真係。舊圖可以溫書，呢啲心態係炒乜都有用。即係你聽得多我講嘅嘢，基本上你一世都唔會爆倉，基本上。好多你以為你改唔到嘅壞習慣，你試下就改到㗎啦，炒嘢。你日常壞習慣我理得你啊，講真，啱先。即係去完廁所唔沖廁，關我鬼事咩？喺屋企係咪？但係呢啲嘢壞習慣，你其實你要改就改到㗎啦。你要試下改，你要試下收錢，你呢啲肯做就做到㗎啦。咁你如果真係拖延嘅，咪拖下先咯，冇嘢㗎。起碼你要知你拖緊先咯。咁你下次你咪會試第一次咯。咁嗰下就係你嘗試嘅開始。咁得閒睇下平台 YouTube。
佢除咗係平台之外，仲係一個有11.8千位訂閱者嘅 YouTube。咁而家都有一啲世界盃嘅活動，一啲 promo，咁可以去睇下。咁你可以喺我啲片嘅資訊欄都會見到。咁你係唔識玩或者新玩嘅人，咁你開戶口，你用嗰個連結會拎到50蚊。OK，攞到50蚊美金真錢，咁就認真去玩，就係咁。有咩就問助手。咁啊，下禮拜係啦，應該就會做，就係咁。OK，我哋一齊共幹時間，咁只係人生，人只活一次，加油！祝你有個愉快的週末，拜拜。